嗱，我身邊呢架車呢，就係嗰個助力泵流方向機油。嗱，呢個助力泵係電動助力嘅。嗱，底下嗰個係電機，上面嗰個嘅係助力泵咯。咁我哋而家查生係究竟係個密封圈漏油定係咩咯？車嘅故障呢，就佢打方向係冇問題嘅，係冇異樣嘅。咁啊，佢就係漏油啫。嗱，咁我而家目測表面上呢，好似呢啲鋁嘅鐵啊，呢就係應該冇咁易壞嘅。咁啊，我哋優先考慮係啲密封圈老化咗或者係變形。咁我哋而家先拆一個油壺睇睇先咯喎。呢度直接掹出嚟。嗱，呢個電機就唔會漏油嘅。哦。咁我哋而家發現問題啦。嗱，呢個密封圈啊係好硬啦，已經係冇咗彈性啦，好有可能就係呢度嘅問題啦。嗱，呢度，呢個已經係好硬咗啦，因為呢度咧就係呢個位置封住啲液係有嘅。咁啊，仲有底下呢個呢就係防塵嘅，我哋都有啲老化啦。咁啊，呢個都換埋佢啦。嗱，呢個已經係好硬可能，主要根源就係呢度啦，呢個密封圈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兩個密封圈翻嚟更換，試試睇佢仲有冇其他漏。呢啲油管接頭唔會漏噶啦。呢度嗰個油封位咧都冇見油出。嗱，咁兩個密封圈就買翻嚟啦。咁啊，新嗰個呢啲係好柔軟嘅，一樣嘅，呢啲係原廠膠圈嚟嘅，四寸一樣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將呢個清洗乾淨，再睇睇有冇裂痕。如果冇嘅，直接裝兩個膠圈嚟試試。咁我哋而家裝呢個再睇先。咁啊，裝落呢度先。油嚟。咁兩個膠圈我哋就更換咗啦。咁啊，而家裝翻上車，再加方向機油落去。再將表面清洗乾淨，着一着車睇下仲有冇其他漏油。如果冇漏油咧，就證明壞修噶啦。咁我哋都係裝翻上去試試先。嗱，呢個方向機助力泵嘅密封圈我哋全部換咗啦。咁啊，出去試咗好耐都冇漏油啦。咁啊，我哋喺試車過程中發現呢台車一掛檔我好頓挫。咁啊，翻嚟我哋檢查個機油膠又冇問題。咁啊，我哋就拆一條皮帶，佢嘅頓挫就消失咗啦。咁我哋就發現呢個發電呢個單嘅輪原來係發卡咗。即係佢起唔到換槍嘅作用，所以一掛檔個突錯啦。我哋直接換呢個單眼輪上嘅問題就可以解決噶啦。所以整車咧，你只要揾清故障點咧，就可以避免勞民傷財噶啦。